都話係咩？咩啊？竹魚啊，船嚟咁啊，係咪？着衫啊，做咩？哇！喺嗰度有人誒。細路哥咁。姐ơi hello。睇啲海水，嚟海有啊，嗰啲海，嗰啲竹魚船，天大海大，嗰個水啊入到鞋啊！上次你哋喺度搞啊嘅，係講一個地方影水。影相好靚喎！我哋想擺隨海什麼放呢度，我哋走入去水嗰度行，行下行下睇到正啲 fish， 我哋走翻上嚟又。而家熱。你嘅係邊隻？阿峰哥作仔嗰個啊？哦。放開。細路哥細路哥啊！你係咩？係雀仔嚟啊？呢個啊？哦，係咪？哦。做咩你仔唔想搞啊？做咩你唔攞你屋企嗰個嚟？大大隻。哇！嗱，嗰度
叫佢靚唔靚呢度？哇！邊只係你咗去到邊度啊？你嘅？哇咁高啊！哇，飛咁高啊！啊！熱頭落山咗嘛？哦，飛到咁高啊！天又靚嘅喎。唔見咗。嚟，哇！嗱睇，搞溪，廣東話係叫咩啊？呢個溪放咩啊？啊，紙鷂。嗱，small boy，hello small boy。哎嗱，點解跌咗？跌咗？邊度？叫姐姐攞佢又唔攞有啊！幾次真實仔啊你飛！又聽到海聲我。哦，幾耐冇搞咗啊你？啊嚟啲，放紙鷂。哇哇哇哇！哦，唔見咗。哇！搞到過癮啦喎，過癮冇？你個仔去搞水啊，所以我去買拖鞋啊，同佢女，同佢阿姐。哇！好高啊！呢個幾有型咧。
我睇幾多雀仔飛，跟住咧入邊有魚啊！船啊，入咗嚟係咪？捉魚船嚟係咪？哦，水。